哦，呢個有趣啊！呢個係最期待嘅。魚汁嚟嘅喎，呢個係係醋定係甜汁？豉油啦，梗係唔會甜。墨魚汁牛肉腸粉係嘛？有少少似咩咧？似陸記腸粉啊！好多牛肉啊佢，嗯，食過之中都算多嘅落得。真係好似陸記嗰種嚟嘅咁樣散晒。冬瓜都有得賣細嚿啦，呢啲係8毫，有8毫，有1蚊。叔叔就咁切啦，要好有技術先得嘅。早上7:49啊，好早啊！咁我哋今日係去飲早茶，哇！夠早啊！朝頭早嘅交通你睇幾爽，真係飲早茶。依家我哋喺內環路啊，廣州內環路。呢段大概係西村咁上下啦嚇，係啦，落邊係西村啦。大概啦。因為我哋上內環比較方便，同埋咧內環咧冇咁多電雞啊，好緊要嘅內環喺廣州嚟講個作用。有啲人話好老舊，但係其實如果冇咗內環仲慘啊！啲交通塞到啊，你喺內環都塞啊，對面。因為落邊比較多行人啊、電雞啊，內環就比較好開啲咯。兩單喎，朝頭早咁樣嗨碰急啊！咁阿 Sir 喺度就唔俾啲電雞落去上內環同埋落隧道。Hello，各位觀眾早晨啊！又嚟到早上，今日咧又嚟同老婆飲茶啦。今次咧就唔留喺市區啊，我哋過咗嚟芳村，咁啊呢度一步之遙過去咧係已經係順德啊，應該係順德啦嚇，東沙橋啊嘛。啊番禺更正番禺啊嚇。我哋嚟呢個新開嘅茶樓叫和苑酒樓飲早茶嘅，咁係觀眾推薦㗎，係啦，新開嘅，裏邊仲有阿蘋果姐姐介紹㗎嚇。佢話琴日嚟呢度飲過幾好，咁啊嚟試下佢。喺呢度入去啊，佢哋新開無耐㗎咋，飲茶食飯由此上4樓，裝修好別緻㗎。都好大啊，新係真係唔同㗎嚇。去睇下個餐廳樣啊，哇！真係好豪華。同埋呢啲用嚟婚宴非常之好，因為佢冇柱喎，樓底有極高，飲茶亦都係非常之好啊！而且咧，佢仲要分咗吸煙區同埋非吸煙區，當然我哋呢度係非吸煙區。咁呢一點亦都係抵讚到不得之了嘅。睇下有啲咩食先。聽名叫做和苑酒樓，2個人。咁但係佢冇講打折嗰啲㗎喎。有古法霸王煎麵，嗱呢啲咧就同其他點心唔同啦嚇。手工撻，呢個係嶺香手工撻。上邊呢啲嘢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，又唔係話唔好，但係咧就呢個有趣喎。金網韭黃鮮蝦餃，呢個有趣喎。仲有粥。粥底，或者艇仔粥啊，各種啦。拼盤28蚊，就有齊4樣嘢食。鮑魚乾蒸燒賣，順便買粒鮑魚嘅。黑蒜菊花燒賣，佢個黑蒜應該喺個餡料裏邊嘅。迷你薑汁撻，蛋撻嚟㗎嚇。招牌鹹煎餅貴啲喎，18蚊。鮮蝦巴馬野菌餃，同埋咖喱菠蘿包。咖喱菠蘿包。唔咖喱菠蘿包㗎啦。菠蘿包啦。唔菠蘿包㗎啦。冇錯。墨魚腸，番禺咯係。番禺嗰間又幾正。叉燒包，包汁叉燒包啊！
果蒸粽雲吞麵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一樣都係叫一個活飽肚嘅腸粉啊，或者粥啊，或者雲吞麵啊咁樣，咁再點一個傳統嘅點心，最後咧叫個甜嘅，咁啊或者再另外加多一樣。咁啊，差唔多4個點心。嗱，我哋又落好單啦。咁啊，講下交通路線啊。其實過嚟呢度都唔算勁方便㗎。係嗱，呢度咧就花圍，即係竹溪酒家嗰個站啦，應該係嘛？竹溪係東沙。啊，東沙嚇，我都唔知係沙涌，好亂啊！嗱，總之咧呢度一上去繼續行咧就係、東新高速啦。咁啊南滘咧，大家記唔記得上一次我哋去到個河涌邊嗰度？嗰條村咧，咪就係南滘咯。我哋有一次咪去食燒雞咧，就係好近呢度噶啦，啊，好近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今次係揸車嚟嘅嚇，揸車都要半個鐘，同埋路上都冇乜塞車。我諗唔到今朝竟然開30公里嘅要。梗係近過番禺好多啦。我咁啊係，我28公里。咁嚟呢度咧，最近嘅地鐵站就係我哋先頭所講嘅南滘站。屋企咧足足要接近20公里嘅，我哋今朝開車係半個鐘頭到。但係好快。係好快，因為冇乜點塞車啊。經天河嗰邊。係，之前咪去過一次天河，去番禺，經天河，哇個頭痛到開咗1個鐘頭。哇！好鬼遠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即係始終咧，就係一啲比較有啲距離嘅茶樓咧，我哋係會揸車嘅。咁啊，有時候咧，因為隻地鐵咧方便歸方便，但係咧落咗車咧都仲要行。而且據說咧，依家地鐵仲準備醖釀緊加價添。原來咧呢個地鐵啊，廣州地鐵計劃咧今年12月啊就漲價調整啦。最初咧，我記得係開始有用類似八達通咁嘅卡嘅時候付款嘅話咧，唔係應該咁講。最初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入張銀紙落去買張飛嘅嗰啲係完全唔打折㗎。咁而家都仲用緊呢種方法㗎喎。咁同時咧，如果當時你係有買張儲值卡嘅話咧，佢有95折嘅。只要你用儲值卡都係95折。慢慢時間往後都因為想多啲人使用公共交通工具啊嘛。咁啊，政府咧推出優惠政策咧，就係用一種我哋會叫羊城通，類似八達通嘅東西。咁啊去坐地鐵嗰個時候咧，曾經試過坐88次係打半價，用咗好短時間。而唔係嗰個係之前嘅，然之後時間往後推就變成係15次，無論你係坐幾多錢嘅，都係打6折。6折最抵就係咁啊！所以當時咧就會有好多人啊，去嗰啲1蚊嗰啲巴士度咧，屋企樓下嗰個拍啦，不停拍，不停拍，係啊，不停拍，拍到佢夠15次為止，嗰15蚊咧就唔要噶啦，嚟換取以後佢搭乘呢啲比較貴嘅交通工具，然之後就可以有優惠啦。時至今日就改咗啦，換成咗2個 level， 第一個 level 咧就係睇你用咗幾多錢，就唔係計次數啦。唔係，都係用羊城通，用夠某個金額就打某個級數嘅優惠咁嘅。但係咧好多人都係用唔到嘅，包括好似我自己咁啊，都係月尾最尾嗰幾日先用得到嘅。咁佢就杜絕咗當時嗰啲人咁樣去行精面啦，去用夠15次咁樣嚟慳錢咯。當嗰個15次優惠冇咗之後咧，越嚟越多人就開電雞啦。有部分確實就係因為咁樣走咗開電雞。咁依家計劃12月份再調整咧，咁究竟個情況會係多咗人開電雞啊？呢個人士係又翻嚟喎坐地鐵咧？唔知道嚇。佢仲未講過形式係點，佢就係開始被討論。因為而家先係4月嘅啫，去到12月咧仲係有段時間嘅。咁一方面就好似師頭所講嘅，有好多人係會開電雞啦。咁而事實上咧，而家亦都更多人係會開車，譬如好似我自己咁樣啊。嗱，開車嘅固定成本就肯定係要比坐地鐵高得多，因為佢坐地鐵係冇固定成本噶嘛。我最多係買張卡嘅啫嘛，買張卡或者你用手機都可以俾到錢噶嘛。咁但係開車係有固定成本，你買部車啦，要有月租啦，要有保險啦，各種啦嚇。咁但係咁喎，
其實咧而家用咗充電之後咧，有電車之後咧，反而個變動成本係比坐公共交通工具可能仲要平㗎。我琴日就係發生咗呢個事情。琴日咧專程走去塞把口芳村充電，哇平啊，5毫8紙一度電啊！大家知唔知塞把口喺邊咧？係以前嘅荔灣區府嗰度。咁係重點係其實咧廣州充電有啲地方都好平嘅，問題係天光咗之後咧，能夠開得到5毫8嘅咧，喺市區咧不多見，所以我琴日去到見到好多車充電。嗱，我琴日充咗200，起碼有200公里嘅里程㗎啦，超過200公里㗎啦。其實只係用咗20蚊㗎咋，超平啊！圍到咧1公里咧係1毫子都唔使嘅。咁如果真係按1毫子1公里咁計咧，變動成本啊，大家記住真係平過坐巴士。咁啊，當然要因人而異，因線路而異啦嚇。咁啊，國內啊，廣州啊，電費平啦，嗬。仲就喺你哋嗰邊咧，啲電費又有幾貴咧？你計翻啦，大概1公里嘅話，要用到幾多錢咧？咁我知道香港係按時間計嘅，即係一衝落去咧，越快就越抵。衝得慢咧就唔抵，佢係按時間計嘅。但係喺廣州或者講內地啦嚇，就係按電計嘅。先留個話題啊，爭啲俾上錯菜搞亂咗。喺你哋嗰度咧，充電係幾錢嘅咧？係應該會平過用油好多。係啊，話俾我聽啊，留言話俾我聽。咁啊喺內地我都演示過俾大家睇㗎啦，係一定係電車嘅變動成本係高過大部分嘅交通工具，除非你人力踩單車咯。係啊，因為內地啲電係真平㗎。嗰陣話你琴日睇話咩話？馬斯克啊話講嘅中國啊。嗰啲電能源啊，講緊能源呢個話題。佈置得比較早，係啊，因為佈置得比較早啊。我哋佢係講話你，因為以後 AI 嘅競爭，其實就係電力嘅競爭。係，因為而家競爭得最大嘅話題咧就係 AI 啊 ，AI 究竟係決定咗下一輪嘅經濟增長嘅。咁而中國內地咧有一樣其他國家代替唔到嘅電力比較充裕，而且係多樣性。有啲外邊嘅媒體講過話，中國嘅電力其實係喺礦車、煤車上邊，但係其實並唔係完全正確嘅，因為中國電力其實有好多補充，有核能啦，有風能啦，甚至乎太陽能啦。馬斯克講話太陽能就係一切啊！以後係啊，而且亦都喺內地有好多股票咧，佢哋都係做太陽能嘅，能夠做得非常之好，有利潤嘅。佢講嗰句話，佢話啲人即係嗰個主持問佢話應該係核能啊嘛，用核電站啊嘛，但係佢話唔係啊，馬斯克講話唔係，佢話太陽能先至係一切。佢話而家我哋利用太陽嗰個利用率係好低，跟住咧佢咧就話要建嗰啲太陽能板嚟發電㗎嘛，我哋好多內地好多㗎。嗰陣推動政策嘅時候咧，仲會拼入電網，即係咩意思？你屋企發咗個電，拼咗入電網之後，你可以發電俾翻個電網。你一個月可能係唔需要用錢，譬如話你有個別墅咁啊，你屋企裝咗個太陽能電板，然之後拼入電網，咁你發咗個電，如果有盈餘，你屋企用唔晒嘅話咧，佢就會俾翻電網。咁當然你裝嗰套嘢係要錢㗎嚇，咁但係換嚟嘅代價就可能好處就係一個月交電費都係0咯。中國又係平喎，又係好平啊嘛。因為咧有一個公司係做咗90%都係做呢個，做呢個就係嗰隻股票。佢成日留意嗰隻股票嘅，賺唔賺到錢咧？因為賺到。哇！怪唔得有得飲茶啦。嗰隻股票就係專做太陽能。有時候我哋經過一啲魚塘啊，都會見到啊，哇！喺個魚塘上邊整個太陽能電板，會唔會影響到啲魚㗎？喂，論證過又唔會㗎喎。沙漠。即係反正唔用嗰啲土地，你全部變晒太陽能板，咁你咪有電咯。仲有一樣燒垃圾咧。燒垃圾係內地燒垃圾又係好勁嘅，冇錯。即係你唔會俾人哋牽制住啊嘛。係，咁啊所以啲電咁平就係總有會有原因。電動車換電其實都係一種嘢㗎。係啊。電充咗落電嗰度。係啊。晚黑。因為電咧
係存儲，佢發咗出嚟之後存儲嘅成本係會相對稍為高啲。咁佢夜晚黑係用嘅人少噶嘛，係咪？咁啊朝頭早嘅用嘅電多噶嘛，咁佢夜晚將存儲起身嘅電咧，所以點解我先頭講話佢夜晚充電特別平就係咁解嘛。朝頭早你可以蚊半都夠膽㗎收到你，但係夜晚咧3毫幾我都見過，但係就未去過充。洗衫啊、洗碗機啊，全部設定時。係啊，全部 set 好晒夜晚黑嚟用電咯。你慳翻啲咯，就係咁。嗱，話俾我聽，你哋嗰度啲電價係貴與唔貴嘅嚇？我知道香港唔平嘅，因為我去 7-Eleven見過有人交電費交5-6千蚊，哇！我公司嚟㗎。咁嗱，電費平咪可以揸住架車周圍去帶大家飲食食。如果用油車真係唔捨得㗎，我都開過油車啦，大家見嚇。唔係好抵嘅，真係都唔好講依家油價飆升啦，真係電車開起身係冇，即係至少你開遠啲唔覺得話好痛苦啊？點解會咁㗎？價有冇肉赤㗎？1蚊一公里，你話用唔肉赤啊？係啊，6毫子都肉赤啊！但係你去充電咧，雖然就囉嗦啲，但係你加到平電咧，個人咧嗰種滿足感咧，一種係正面嘅，正面係攞咗着正能量，好似攞咗人着數咁啊！試下個煎餃先，大隻呢種嘅，呢啲係自己整㗎，係喎，好多汁，好中意呢一隻。你們這裡是兩位嗎？韭菜、肉同埋少量嘅蔬菜，好似有沙果嘅，都幾香。真係爆汁喎！通常咧汁水越多嘅咧，講明就係越大機會係自己餐廳裏邊出品㗎咯。因為運過嚟咧，其實冇咁多汁水嘅，佢雪藏得耐，始終會抽乾啲水分啊嘛。同埋咧個皮好薄嘅，咁如果又係運嚟嗰啲咧，佢係要令到個皮厚啲㗎，來貨嗰啲。如果唔係佢保鮮唔到啊嘛。因為我哋坐電梯上嚟嘅時候咧，咁有其他阿哥哥姐姐退休工人，哇咁偏遠，因為隔離就係原大廈嚟嘅，我喺呢度都睇得到嘅。有冇生意做得好唔好㗎？咁最初我以為呢個餐廳係會喺翻竹溪嗰邊㗎嚇，我以為係嘅。我都以為係竹溪隔離。我一路都以為係，睇到導航去到嗰度先知道原來。唔係咯，以前咧喺廣州啊，地鐵咧係2蚊就最低消費，無論你坐1個站好2個站好，咁然之後咧每多3個站咧就加1蚊嘅。3個站2蚊雞咯，係啦，咁我哋就係識得數嘅。咁後來咧，因為啲線路越嚟越長，有啲站點又越嚟越長，咁就不能按站點嚟計價。咁啊到依家咧，原來係咁嘅，0到4公里2蚊。可能你嗰個站係5公里嘅，假如先啦嚇，咁佢咧就會再加1蚊，即係變到3蚊㗎啦。咁然之後咧無論如何，你坐幾個站都好，4到12公里咧就每多4公里就加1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係啱好11公里嘅話，我哋可以理解得到應該係4蚊啦嚇。咁啊喺你哋嗰度咧坐地鐵要幾錢嘅咧？香港過海會貴啲嘅，同埋喺羅湖落去嗰個站，羅湖去到亦都係好貴嘅。幾貴？咁啊，其他其實有啲都還好。但係你由羅湖去到旺角，好似成30幾蚊啊！係啊30幾蚊，我哋呢度坐勻成個廣州都冇30幾蚊啊，都係10蚊雞啊，點？冇錯，咁喺廣州坐地鐵咧，就仲有一個優惠嘅啦，啱信息到咗啦，就係呢一個每日咧，佢會轉頭收翻琴日嘅錢嘅。呢個係咩咧？就用內地發行嘅信用卡，咁咧隨機折扣，一日最多2次，而家只限工作日，而且佢係限量嘅，用晒嗰日就冇啊。咁其實換言之，我事前我係唔知道會唔會有折扣㗎嚇。咁如果你係朝頭早翻工嘅話，我係會用呢個，好似呢一度咁，用咗2毫子，係啊，用咗2毫子嘅啫，淨係 OK。我淨係用咗呢個優惠1次嘅，琴日嘅話嚇2毫子，
用銀行卡，但係隨機出嘅，佢可能會冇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各種優惠都有，譬如去香港我知道用唔同嘅銀行卡都係會有優惠嘅，咁啊細節就唔講啦。講俾我聽，喺你哋嗰度軌道交通啦，因為未必一定係地鐵㗎，幾多錢？貴唔貴？你哋係咪又經常用呢種方式去通勤嘅咧？哦，呢個有趣啊！呢個係最期待嘅。魚汁嚟嘅喎，係啊醋定係鹼汁？豉油啦，梗係唔會豉，墨魚汁牛肉腸粉係嘛？更正翻啦，叫做和丸脆皮墨魚腸即係腸粉，唔係墨魚嗰條腸啊嚇！啲同事咧牛肉球都嚟咗啦，咁下邊係有電腐竹，不過佢冇跟鹼汁，然之後見到好多馬蹄粒咯，都幾好嘅。但我真係想試下呢個先。我想食呢個先。係啊，試啦！試啊！呢個好有趣。嗰啲墨魚汁咧滴咗落去之後咧，好似一幅國畫咁啊！好靚啊！要影張相添。哦，凍㗎。凍㗎，咁有趣。個腸粉皮係凍㗎。係上邊啲墨魚汁咯，裏邊個餡係點嘅咧？個餡係一個墨魚丸，即係炸過嘅墨魚丸包喺裏邊做餡，咁樣咧就所以要稱之為脆皮。怪唔得佢叫豉油啦。因為佢哦係啊，冇味嘅，真冇味嘅。冇味啊！咁所以要俾個豉油你點？佢係炸過㗎，裏邊嗰粒肉啊，但係好煙韌嘅墨魚丸嚟嘅，因為食到有墨魚嘅嗰啲彈牙嘅口感嘅。可以。嗱，嗰個其實係墨魚丸嚟㗎嚇，只不過攞腸粉皮包住嘅啫。呢個先係正正式係腸粉嚟㗎，好薄喎佢皮。嚟到而家，我想試下個牛丸先，因為牛丸擺落唔好食嘅，佢表面已經會變色嘅，好唔好食啊？就係細個嗰種，好緊實。哦，我啊食到陳皮味啊，好濃嘅陳皮味，經典嘅就係細個嗰種，細個食牛肉丸嗰種。後期有啲牛肉丸咧，一係溝得豬肉多啊。同埋有時咧好削啊，佢呢度唔會。哦，真係好彈牙喎，同埋好濃嘅陳皮味、芫茜味都好濃，仲有少少淡淡嘅檸檬葉絲嗰啲味，好淡。接嚟試下呢個啦，真係好多牛肉腸多。好薄喎啲皮，腸粉皮，好正。份量都唔少，有少少似咩咧？似陸記腸粉啊！好多牛肉啊佢，食過之中都算多嘅落得。真係好似陸記嗰種牛肉係咁樣散晒嘅。哦，啊，就係嗰隻石腸粉。係嗰啲石磨腸粉啊，所以啲皮特別薄㗎。肉又夠多，食得七七八八，感覺上呢餐啲點心都幾好。咪咯，觀眾幾好。唔係千篇一律啊，係啊，觀眾介紹得唔錯啊嚇。有嘅可以繼續推介。我哋又去睇下。個腸粉都好滿意，啲料又夠多，啲做功夫又夠細緻，又有特色得嚟，傳統又保持得到。廣州人係唔係啊，要交換嗰啲啊。最食神喺邊咧？食神咧，其實喺公園度，譬如好似上一集咁喺裏邊咧跳緊廣場舞嗰啲阿姐姐，嗰啲先至係食神嚟，因為佢有時間去試。第一，第二佢一定係要平，坐得舒服，同啲老友環境傾偈好。呢啲大家之間會交流邊度？冇錯啦。而且咧，仲要咁咧，佢仲要係冇計算嘅，即係佢唔會我表弟開咗間，我叫佢表弟就踩啊，零人哋表弟嗰間係絕對冇呢啲嘅，係嘛？邊間好食最緊要，同埋就腳啦嚇，都緊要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就再同大家講個事情啦。大家而家睇緊呢個畫面咧，其實係一個新嘅攝影機拍攝嘅。咁啊，大疆第4代已經用緊㗎啦。咁我上星期已經去攞咗機啦。
咁用落嚟嘅感覺係點咧？首先啊，必須要講清楚，我呢個係全自費，因為每一代我都會買嘅。感覺上畫質咧係一代比一代係要好嘅，咁呢啲好正常嘅啫嚇。發熱量啊、電池啊各方面咧都肯定係會逐步提高。咁啊，譬如話而家錄嘅影片咧喺暗光裏邊啊，效果都係唔錯嘅。又或者係用電啊各方面咧，因為用 4K 係會拍攝 4K 係會好用電㗎，都係唔錯嘅。不過咧有某啲細節位咧就真係可能喺改動方面咧心急咗啲。咁啊，譬如話咧嗱，第一集大家睇到啊嚇，我哋去拍3月3嘅時候咧，其實我翻去剪片係爆晒咪嘅嗰支咪，哇點教我都唔掂，我直頭想放棄唔播，不過算啦，最尾就係播啦。咁解嘅，最尾夾硬將啲聲拉到，哇！經過好複雜嘅運算，畢生所學擺晒落去啦，咁樣先至叫做收到貨，我自己收貨。咁支咪唔係好掂，所以依家咧，其實我換翻支舊咪嘅，反而舊咪仲好，唔貴啊，唔係講錢啊，上一代百零蚊嗰啲嚟嘅啫嘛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係我不太喜歡嘅，就係點咧？佢嗰個機裏邊咧係會有記憶體嘅，咁你可以插卡落去，呢啲都唔重要。重要係咧喺個屏幕上邊咧，其實我係會知道我拍咗幾多影片㗎。我記得第一代、第二代都係好清晰，可以知得到精確到秒嘅。從第三代開始已經係唔係太好㗎啦。即係譬如話你拍咗張卡可以記錄到60分鐘，唔係68分鐘。假如啊嚇3代淨係寫得60分鐘嘅啫，永遠都係錯嘅。咁你要去估咧。到而家仲精彩，佢換咗另外一種壓縮嘅方式，同一張記憶卡係可以寫得落2個鐘頭嘅影片。咁啊，譬如話120分鐘咁先算咯，我假設啊嚇。你翻到去一擺低，譬如話我淨係錄影咗60分鐘，咁啊剩低個機頂咪變到120減60，咪變咗剩翻60分鐘。咁我知道我已經拍咗60分鐘嘅素材啦。我夠用咯喎，我翻去剪一擺低，我得40分鐘，即係精彩到不能再精彩啦。咁啊，真係比較難估得到啊！呢兩點對於我嚟講，我不是太喜歡，因為聲音比畫面更重要，我一路都係認為。第二就係時長方面咧，我係要保證到我拍咗啲嘅素材嘅。咁啊，希望下一代 OTA 嘅時候軟件升級可以改動到啊。不過咪我可以已經自己克服得到㗎啦，用啲舊咪。但係喺呢個時長影片拍攝時長嗰個剩低嗰個分鐘數嗰度咧，可以下一代更改到啦嚇。不過有個好處就係喺個內置記憶體嗰度咧，譬如好似今朝咁樣，我以為自己唔記得咗帶記憶卡，冇問題㗎，因為部機內置有記憶體㗎嘛，佢話可以拍到4個鐘頭嘅影片嘅。咁我算減剩得2個鐘頭，我都完全夠用㗎啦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話我出到去唔記得入卡啦咁樣咯。咁仲有呢一樣啊，大家等等嗱，兩個地方改咗，佢咧係多一盞燈嘅，呢盞就係燈啦，官方配嘅，我裝上去俾大家睇有咩效果。不過可以同大家講下，唔係佢唔掂，而係呢個其實咧啲光全部都好清晰嘅，完全唔需要用燈嘅。但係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大家覺得咧有燈同冇燈嘅效果爭幾遠咧？其實我就覺得爭得唔係太遠嘅。呢個係有燈嘅效果 ，OK。咁至於呢個咧就冇燈嘅效果嗱，我必須強調啊，呢度啲窗咧係好高嘅，係可以外邊啲光好柔和、好舒服咁滲到入嚟嘅。咁同埋佢哋官方呢一代配嘅咪咧係有個夾㗎，同埋有磁吸嘅咯。呢個磁吸唔見咗，磁吸喺呢度。嗱，呢度有個夾㗎，係可以咁樣分開㗎。咁就唔使下下因為你要夾喺某啲地方噶嘛，咁但係佢爆晒咪，可能當然亦都唔排除係我自己唔識調控啦嚇，所以就用翻上一代個咪咯。呢個上一代嘅咪，呢個好平嘅啫，呢個連埋下邊呢個接收器咧，一拖二咧100幾蚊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再坐就走啦。我哋去而家9點半，我哋去市場好定係去山姆好啊？諗下先啊！我哋係食飽落到嚟咁近就睇見廣州元大廈㗎啦。
哇！一過就番禺啦。鏡頭正前方過去咧就係地鐵站，行大概10分鐘到唔到啊？唔使5、6分鐘。 6分鐘，700米啊行。南滘站。南滘站啊！喂，咪食雞煲嗰度啦。係啊，咪就係雞煲。係啊，你可以又去嗰度食雞煲。燒雞唔係雞煲。燒雞啊，食燒燒雞好正嗰個燒雞。真係未食過咁好食嘅。就係隻兜踎啲啫。係環境就一般真係。係啊。咁最終埋單咧係96蚊，價錢唔係佢嘅優勢，但係出品點心嘅出品確實真係唔錯。正常啊。正常係咁嘅價錢。咁你10零蚊啊點心啊。同埋點樣能夠有優惠？其實就係要充值，因為我哋呢啲一定係唔充值嘅，所以食唔到人哋嘅優惠咯。因為人哋茶位都係6蚊啫嘛。茶位6蚊。接落嚟，我哋去西朗市場行下啦，不如都好耐未去過啦嚇，有啲大風呢度，上車啦。係啦，上面係東沙收費站啦嗱。啱先我哋飲茶嗰時咧，有個同我哋一齊上電梯有個阿姨，人哋話：喂，呢度喺間酒樓得唔得啦，大佬？唉，有得食就得啦，廣州人。有咁嘅環境，有咁嘅出品，價錢唔好太貴，咁啊 OK 啦。即係要講性價比高嘅。咁啊，交通又要比較方便，即係有地鐵嘅啦。呢邊就係東沙開發區，以前叫東沙開發區。有啲路名，豪花路、玉蘭路。嗱，一條路啊，練車啊，又係。上次我哋經過嘅呢度，旁邊唔知係咪就係嗰個煙廠啊？呢度咯，廣州煙廠啊。左邊。係啦，之前我哋嚟呢度就係好近嗰個食雞煲嗰度啊！唔係食雞，係燒雞，好好食嗰個燒雞。煙廠係搬咗嚟呢邊嘅，好大一間。咁啊，呢條路就係練車嘅路，好多教練車啊！我哋終於嚟到西朗，亦都停咗部車。佢呢個幾個鐘點鐘終於修好啦。咁啊，充電嘅好處係咩咧？呢度就係免5蚊停車費，係啊。5蚊都慳翻，我哋一樣啊，都係專程嚟到呢度買餸嘅。咁啊有少量咧，都仲係會開車嚟添嘅。喂，咁貴開車？唔係啊，開車好平㗎咋，因為咧電費平啊嘛嚇。不過咧，如果唔係為咗慳停車費咧，其實係唔充電，呢度充電唔平㗎。哇，1.2一度嘅陰公，唔好意思更正，係接近1.3。今日都係市場，而家10點半咋，哇，好鬼多人啊！因為今日咧，我哋早出門口，同埋咧先後飲茶嗰度啊，嚟呢度實在近啊，10零分鐘車程係到得到㗎啦。咁今日好似仲係有墟㗎，嗱，譬如前邊呢啲咁樣咧，姨姨攞啲自己種嗰啲菜出嚟賣咯。唔係好多，不過咧西朗市場就唔同其他市場有固定嘅墟日，佢係固定一個區域嚟做墟嘅，呢啲唔使交租嘅，應該早到就早佔到位咯。好多人買㗎，買啲水果先係嘛？好啊，咩菜咧？阿姨自己種嗰啲莧菜、番茄好靚喎，細細粒咁。同埋呢個係咪水瓜苗咧？哦，白瓜都開始見到啦，1年1度嘅白瓜又見翻。呢度仲有番薯藤，呢個應該係。嗱，呢度反而多人買喎，等陣先。嚟越多廣州人咧，就係嚟呢度買餸。即係唔單止住喺芳村嗰啲。係啊，咁啊，連我姑姐住喺越秀嘅都係過嚟呢度買嘅。天河都可能。天河都嚟呢度。啲人話番禺，因為佢有條地鐵分開咗過嚟，個番禺都有啲過嚟。怪唔得早幾日去清河市場冇以前咁瘋狂啦。唔得啊！唔標價。係啊，嗱你睇呢度隨隨便便全部寫得清清楚楚。佢會監督佢標價㗎。標正價，我好中意呢個市場。唔標價市場真係唔好鬼去。西瓜4蚊一斤，可唔可以買一個？雷州菠蘿8蚊一個，老細會批埋啊。
大量嘅水果，我哋打算買啲水果先。連三華梨都有啦，脆梨、三華梨都有，12蚊一斤。枇杷而家枇杷靚，13。面仲有龍眼賣嘅，應該係海南島嘅龍眼嚟嘅。脆梨係7蚊，呢啲唔係三華梨嚟㗎。枇杷12，三華梨呢度16啊，賣到要。嗰啲燒肉燒鵝都幾靚啊嚇！燒骨叉燒黃26，叉燒黃靚啲嘅。哦，係啊，海南龍眼13，幾好喎呢個。係咯，有啲紅紅地。太陽曬過嘅。哦，太陽曬過，所以紅色。有紅色再甜啲㗎，係咪？微信收看16元。反而呢邊吸引我一啲，又有燒鵝，又有雞，又有叉燒，叉燒都要分咗2種喎，同埋隻啱到貨燒豬18蚊。微信收看6點。咁同埋嗰度係有稱嘅，係會有人即刻攞去稱嘅，有問題你就可以翻去問個老細。係啊。你可能上次啊，清河嗰段啊，都唔標價。難講啊嚇。我好鬼真唔標價。好服務到位，其實咧好多人啊，唔係淨係為咗個平字㗎，而係咧買得安心啊！平啲，可能有啲地方仲平啦，但係買得唔安心啊嘛。呢度知道價錢咪安心咯。13蚊6嘅芒果，呢啲係海南嘅龍眼啦。遲啲食嘅龍眼。嗯，遲啲先。啲椒。以前嗰啲啊黃紅金金，係。而家佢再青嘅。咁4買咗幾隻香蕉，哦，仲帶埋 BB 嚟呢度行市場添啊！以前細個咧，我哋係唔中意行市場㗎，污糟啊嘛。咁啊，依家就唔同啦，因為幾企理，同埋仲有多春魚賣，唔買啦依家。以前成日買呢檔釣嘅紅衫魚，呢啲係。或者魷魚，買淡水魚啊，係。買完菜先啦。熱鬧喎呢一檔，咁啊老闆會幫你劏埋嗰啲魚，呢啲係海魚，海魚肯定係要凍住㗎啦。係啊，淡水就係鱸魚。買啲菜先，肉嗰啲最尾先買嘅，因為菜等得㗎嘛，太多我哋仲可以擺翻上車，肉就不是太好啦嚇。你放耐1個鐘又冇咁新鮮。係啊，你又攞翻到屋企擺咗落雪櫃就唔理佢一回事。水果冇所謂嘅。哇！而家菜6蚊啊，寧夏菜心，薯葉，但係佢叫台灣番薯葉嘅喎，咁係品種嚟嘅啫。電白千禧果呢個叫做即係聖女果咧，應該係嚇。土亦都有嘅，3蚊2蚊半都有，咁咪貴啲咯，啲3蚊一斤。嗰條框係綠色嘅，呢邊啊2蚊半，就熟啲係。呢啲咁揀出嚟嘅咧？蒜頭添，而家6蚊半嘅喎，冇以前咁貴嘅咯。以前貴咧，因為係囤積二來運價都貴㗎嘛。依家運就唔使錢啊，即係貨運唔使錢，淨係要俾油費。咁而家有啲貨車咧，油費都唔使啊，純電㗎，好勁㗎。上大長途嗰啲都唔得㗎嚇，因為市區運嗰啲咧，好多都轉咗用電㗎，因為國家會有補貼㗎。佢只要行到某個里程咧，國家就會補貼翻佢嘅，係咪好刺激嘅？冬瓜都有得賣㗎，有8毫，有1蚊。叔叔就咁切啦，要好有技術先得嘅。夏天已到啦，要食冬瓜啦。咁大嚿瓜幾錢咧？4個3啦。4蚊3。喺你哋嗰度又幾錢咧？嗱，4蚊3冇晒。到账4蚊3。絲瓜3蚊。好鬼嫩㗎。
3條絲瓜5蚊9，2蚊都不到一條，5蚊9。話説咧，早排啊睇新聞啦，原來有啲供港蔬菜咧，佢哋都裝假狗啊，用咗超標嘅農藥，咁然之後就運到落香港嘅中途換過第二個車咁啦嚇。新聞講嘅，唔係我講嘅。咁咧喺西朗市場呢度咧，偶爾我哋會見到啲工作人員咧，我哋知邊啲係工作人員㗎嘛。咁佢會拎住盒藥㗎，工作人員拎住盒藥翻工嚟巡查，唔係啊，佢係抽查一啲蔬菜啊取樣。咁啊去檢查有冇超標啊，各種咁樣咯，係啊，所以有時候咁樣先有保障，先多人嚟買噶嘛。仲有好多通菜添，仲有白菜賣喎。後邊嘅菜心3蚊賣到4蚊半就白菜。葉菜咧風險咪有少少大嘅，如果你係用得農藥超標，咁但係瓜果咧相對就會好少少。嗱，工作人員啊，我呢個唔係呢個保安哥哥嚟嘅啫。細粒薯仔1蚊1斤，薯仔1蚊1斤，細細粒嘅呢啲係。細粒好係咪？至於隔離呢度揀緊就南沙番石榴，都幾靚喎。佢啲番石榴咧要睇住佢會唔會腍嗰頭啦，同埋有蟲㗎。佢個頭頂係會有蟲㗎。呢個好明顯冇㗎。佢又賣緊2蚊1斤。我哋南方水果啊比較多，所以咧價錢都平。咁路程近啲，運費點都平啲㗎。種類選擇亦都係好多。從化嘅蔬果賣，嗱呢只就唔係直3蚊，係呢個唔係直嘅，有少少彎彎地嘅。彎地嘅呢只有啲。啱啊，買啲啦。地瓜。係。食得肉多，食翻啲番茄好，唔係番茄係青瓜嚇。因為其實咧太直嗰啲肯定有高嘅。呢個就係我哋第一輪嘅戰利品啦。咁啊，總共使咗幾多錢咧？大概係26-7蚊到啦，大概啊嚇。嗱，逐樣同大家數下，個芒果係最貴，13蚊6。芒果係5蚊一斤。13蚊6，但係咁大袋嘅喎。係啦，咁啊買咗2斤幾，咁啊嗰個就買咗4斤冬瓜，呢個1蚊一咧斤。就香蕉4蚊4。香蕉係2個半啊，一斤。咁啊再嚟咧，再嚟咧呢個楊桃啊3蚊7，好似係。楊桃係2個半一斤。2個半一斤。嗰度啲菜啦就到。呢個係3蚊一斤。係。絲瓜。絲瓜。青瓜係個半一斤。咁啊青瓜就使3蚊咯。呢個使咗5蚊9，我記得啦。係啊。 3條啊嘛5蚊9。咁啊呢啲就係我哋嘅水果。就肉類咧就係轉頭再去嚟，而家再入去買過。啲椒咧都用翻呢一種，即係冇咁黃咁喎。以前好似好分過咁樣嘅。係啊，以前咧好鬼黃㗎，即係唔係自然熟㗎，係嗰種黃撳撳嗰種㗎，好靚㗎啲顏色。而家就唔係好靚。係啦係啦，即係原始翻啦而家。至於個冬瓜好似係黃咗啲顏色嚇。冬瓜係咪有啲老？唔知啊，老冬瓜。冇所謂啊，但係佢有銀啊嘛，你睇下個冬瓜。係。有銀。尤其有啲冬瓜冇銀㗎。咁啊唔得啦。好，我哋再入去買個肉類。嚟到賣肉嘅地方啊，哇，好鬼熱鬧啊！全部都係人。因為呢個時間段已經算少咗㗎，買啲瘦肉係嘛？呢個係豬骨、豬脊骨，11蚊一斤。煲湯煲嗰個冬瓜，係啦，我都識啦。11蚊4嘅只要。咁啊老細會幫你斬埋嘅，呢邊斬緊啦嚇。哇！咁而家嘅豬肉咧已經係近5年係最平咁滯㗎啦。真係平咗好多好多。我哋買咗一嚿係11蚊4，11蚊4嘅。再嚟，我哋打算去買啲鱸魚，今晚食魚，係咪今晚食魚啊？阿老細會幫我哋劏埋嗰種嘅，
如果識煮啊木瓜鱸魚湯係嘛？因為我唔係好中意木瓜做湯。 15元。仲有西瓜埋三水，再熱啲先，而家味最好食。賣個本地嘅，係2蚊一斤添㗎嘛，唔好理佢甜唔甜都得㗎。好多水果，有啲楊桃啊3蚊半，同我哋先頭買嗰啲差唔多啦。又或者細隻嘅西瓜。咁而家我哋嚟到賣淡水魚呢個區域啦。 帶子係15蚊6隻㗎，平過清河市場同埋我哋唔會食，但係就而家當造嘅小龍蝦咯，有啲肉㗎，蟹又有肉啲。呢個係咩啊？蝦尾啊，哦，仲有聖子喎，因為小龍蝦尾啊，係平過清河市場嘅，而且明碼實價啊嘛。 黃腳臘啊，38蚊係一斤啊，38蚊冇錯一斤。呢邊就係河邊魚，即係邊魚咧，同埋和順魚。我哋好少食淡水魚啊，其實最主要係就我嘅啫，因為我唔中意食，所以少買。其實老婆啊中意食嘅，揾到我哋想買嘅鱸魚啦，大鱸魚，12蚊條鱸魚咧，就按條計嘅。 係啊，只需要13蚊一條，咁當然係養殖㗎啦嚇。咁喺裏邊啦，老闆娘就會幫你清理埋，翻去咧就自己調味蒸咁就得㗎啦。至於嗰邊仲有倉魚咧，金倉。因為咧入喺蝦攞到翻去咧冇新鮮咁好食，搞到我而家有時。因為咧，我哋嚟到呢度少咗買蝦啊，個老細不停 sell 我哋咧，都係想我哋買蝦，即係一啲蝦咧攞到翻去咧，又要入個雪櫃，冇咁新鮮啊，冇咁爽口啊，咁啊，所以冇買咯。而家慣咗上網買蝦，係啊，網上買嘢貴啲，貴啲22蚊一斤就嚟到。呢度係13都有蚊一斤，16哦。咁但係嗰啲啊上網買再新鮮啲。食咯嗰啲就。嗯。 食之前先買，如果你識食嘅話，其實仲有好多選擇嘅淡水魚。黃腳臘38蚊一斤，桂花魚38蚊一斤。時候食和順魚好係嘛？仲有鱘龍添，鱘龍平啲啊，16呢啲細鱘龍嚟嘅啫，仲平過食豬肉啊！老細話。 大魚頭添13蚊係一斤，係一個。有啲啊8蚊細隻啲。啲寬嘅咧，呢度都仲有生蠔，不過我哋唔買啦，買咗咁多。而且呢啲咧，你當日食係好食啫，隔咗就唔係太好嘅。全部都係有稱嘅。而且生蠔啲斷隻計咧，其實唔稱都係咁嘅嘢係咪？呢個區域係新開㗎。佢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其實你話稱嘅，稱啊各種，馬上去市場嗰度。咁佢就會工作人員又喺度監督工作㗎，真㗎，唔係講笑，我唔係喺度笑人哋裝假㗎，唔係真係，我都係見過有啲唔啱即刻就現場開罰單嘅，使得連喺番禺都要走過嚟呢度買餸咩？我真係聽過㗎，去到南海嗰啲趁墟咁嗰啲靚女都話，都係去西朗買好咁講。因為呢邊咧選擇就係多啊嘛，開多幾間酒樓喺度先。係，就係爭咗啲酒樓咯，再多啲酒樓就好。呢邊啲酒樓唔算好 fit。即係開啲大型嗰啲喺嗰度買完，飲完茶咁啊落嚟買啊。係，即係飲完茶就。我保證佢啊好生意喎間酒樓。嗱，你喺後邊嗰度開間酒樓。酒樓又好生意又多人，再多啲人嚟買餸。呢咪工作人員咯，佢看住㗎。即係想再買嚿靚豬肉添，可以啊，去睇下啦。雜葱啊你！到最後，我哋打算睇下有冇啲靚豬肉可以買得到啊！就喺前邊嗰度，
我想買牛肉嘅，但係諗住，都未必食到咁多。睇下靚唔靚先咧。如果買牛肉，我哋會喺呢一檔嘅，喺個好似日本節唔買，今日都係。支付宝到账。一部位豬頸肉啊，好似唔係好肥咁喎。我哋又滿載而歸啦，今日大概使咗100蚊到，差唔多咯，啊，更正唔好意思啊，係50蚊到啊嚇。但係呢個咧係充電㗎，呢個係充電預付費嚟㗎。咁啊13咧就18咁啊18咧一路計咁啊50蚊到咯。差唔多啦，梗係潮州會貴啲㗎。即係冇咁豐富啊佢。係啊係啊。即係嗰啲原材料啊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咁抵買嘅，點會咁多人過到嚟西朗買餸？買完仲要食埋飯先至走啊！咁啊呢度啊茶樓啊就係少啲咁多啦嚇，即係其實仲可以再多幾間嘅，我覺得係茶樓。佢應該喺嗰度高嗰度起棟係啦，大規模嘅茶樓。係啊！啲小食店幾多人？而家幾點啊？而家11點10幾分。嗱，佢嗰度上面賣嗰啲西餐嗰度整個大茶樓噶嘛，嘢高級少少，大間啲嘅，闊落啲，好似先頭嗰啲咁樣。先嗰種咁嘅，咁啊，唉。做到停唔到手啊嚇！大把人去飲啊！呢度係賣咩啊？茶之後啊，走嚟買餸。呢度又賣嗰啲蒸蛋糕啊！哦，嗰個紅記啊？唔係紅記。啊，係紅記啊！紅記啊！係啊，係紅記上面寫住嘅。西朗賣完啦，蝦米腸牛肉丸仲要賣晒嘅。芳村有2間。而家嗰啲天氣已經開始熱㗎啦，太陽出來了，大家都滿載而歸。而家買豬肉最好朝頭早買。係豬肉就唔好傍晚啊，中午買咯。傍晚咧，佢就已經開始冇咁新鮮。新鮮最緊要新鮮，我要講新鮮嘅。係，而且咧，你買得，朝頭早咧就冇特價嘅，傍晚咧有可能會有特價，咁但係你點睇咯？傍晚會平啲咯，但係問題係可能肯定係冇咁新鮮，因為嗰啲豬肉朝頭早先斬好嘛。有啲地方佢會有個雪櫃擺一擺嘅，譬如話去到沙園市場，沙園市場係有一段時間會有個雪櫃擺一擺，佢就唔係雪到硬嘅咁咯。你睇前面個哥記買幾多？咁佢呢啲肯定係開車嚟買㗎啦。哇！咁樣拎到身都歪埋。咁如果你食完買完咧，最好咧呢一間素記，隔離嗰間都可以。隔離嗰間都可以。啲湯都幾好飲嘅。冇錯。咁如果實在冇地方食嘢，先留啲小食店咯，又或者門口食碟腸粉，其實都得嘅。係啊。阿公啊，前邊嗰度唔知整好係留香，佢裝修過近期。之前15蚊一斤。之前就會係暗啲啦。依家就會好翻啲嘅，留香喺嗰邊。燒烤嘅嗰度。係燒烤好正，排隊出去都塞車咁嘅喎嚇。咁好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連深圳都要開車嚟到廣州買五交關，可能咁啱嚟公幹嘅啫。呢個就係我哋先頭買嗰啲肉啊。買多條魚。呢個豬骨10幾蚊嘅咋，仲有條魚咯，13。13蚊咯一條魚。咁最尾嗰個14蚊幾。係啦，呢個就11蚊一斤咯，豬肉。豬肉，咁佢帶肥嘅，帶肥自己翻去切佢。咁啊。呢啲咧就滑啲。滑啲咯。切咗啲最肥嗰啲出嚟，或者煲湯嘅時候嗰啲浮沫浮咗撇咗佢，呢啲會滑啲嘅。整成豬油又得嘅。下邊會炸豬油咯。洗下個鑊都好啊，老味。係啊，洗下隻鑊咯，有時我哋攞嚟。呢啲新鮮嘅肉係。哦。即係如果你睇到佢呢啲好似雪花咁白咧，嗰嚿肉咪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嚇，而家11點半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即係呢邊比較多人嚟買餸，主要原因啊，即係都係嗰句啊，咁啊退咗休，咁你又可以周圍行下食下咁咯，咁啊又飲完茶啊，咁啊買下餸啊咁樣咯，咁啊坐地鐵又得。又唔使錢？係啊，又唔使錢，坐地鐵，即係退咗休之後啊，而
喺廣州啲地鐵可以去到好遠嘅，跨市嘅可以。前面合入主呢度就係嗰個花灣1號啊。紅綠燈駛行。